大家好，又係我多羅茶。大家睇下我今日發生咩事個頭。其實我今日咧就去揾嘢食。我喺邊度呢？身後邊呢就係大統華 Aurora 嘅大統華。其實呢個 Plaza 咧喺 Aurora 咧開咗好多餐館喺下邊開上嚟。我見到呢度有 Chat Time 啦，雲上米線啦，咁又有老街腸粉喎。咁今日我去邊度呢？其實我頭先咧就本來諗住去老街食嘅，咁後尾咧我就見呢度咧原來開咗間越南粉喎。咁我見到 eye catching 就係佢有 grand opening 就9折喎。佢係2月10號開張有9折，咁我就唔知佢去到幾時有9折啦。咁但係點解我個頭笠住呢頂嘢嘅咧？記住啦，由頭睇到尾，點解我會笠住頂沖涼帽啊去食越南粉？咁呢一間咧，以前咧其實係黃燜雞嚟，我記得。因為我一入到嚟咧，就其實咧已經認得佢上面呢一個圓咕碌嘅木啊，佢呢啲裝飾咧都係照舊嘅，同埋佢呢啲凳咧都係一樣係呢啲凳啊。佢間嘢就唔係好大啦，但係裝修就好新淨啦。咁啱啱咧我就坐低咗啦，裏邊咧就都滿嘅，90滿啦。咁我好彩而家入嚟咧，個角落頭咧有個位啦。咁呢度有個落地大玻璃，所以好光猛。咁每人有張單，咁你就都係自己落單。2月10號先開張嘅啫，咁有9折喎。咁呢有餐牌啦。咁喺我擺低餐牌嘅時候咧，見到咧台面咧有一條米粉啊。咁我又未有紙巾啦，就諗揾呢張單咧一撥一撥開佢咯。但係咧佢條米粉咧又黐住張單，咁點算？我唯有將佢撥到最開。我唔知佢係咪人手唔夠啊，定點樣咧？都有啲污糟啊，即係佢都抹唔乾淨。喺我呢個位嗰度咧，地下都好污糟下。今日係18號。佢有啲越南包啦，都係有中文字嘅喎，即係佢都預咗做華人嘅生意啦。因為有啲好正宗、好誇嗰啲，淨係得英文同埋越南文。咁所以呢度一帶都好多華人住啦。其實呢度其實咧遠距離你已經見到啦，根本係大統華嘅斜對面呢個 Plaza。而家開咗好多間食肆啦，喺下邊開上嚟嘅。咁都係呢啲啦，甜醬啊、小拉差啊、筷子啊、羹啊、碟啊，台台都有一個啦呢啲。嗱，我啱啱咧就見，我而家睇翻都係食粉啦，安全穩陣。咁我都係食翻個特別牛肉粉嘅 regular 啦，15個9毫半。我留意到佢咧 T12啦，佢叫招牌辣湯粉，咁佢就冇話係咩肉嘅，同埋佢係一個 size 嘅啫，即係淨係 regular 嘅。嗱，試下呢個 C02啊，17蚊。香茅豬扒肉絲蒸蛋飯，後邊有嘢飲喎。我想嗌春卷，但我見到佢咧呢隻春卷上呢隻春卷皮咧，我唔係食開嗰隻越南春卷嗰隻皮喎。但係問題係佢有個椒雞檬啊嗰啲咧，佢個春卷嗰幅相咧嗰個皮咧又係正常嗰啲喎。嗱，經過商議之後咧，我哋決定咧嗌一個越南包，因為唔係間越南粉都有越南包嗌。咁我哋決定咧嗌一個 B01，就係呢個雜錦三文治包，有肉腸啦、火腿同埋五花肉。我頭先落單嗰陣時咧，就問個 staff 啦，我哋就本來咧就用傳統嗰隻米紙嗰啲咁樣春卷皮，咁佢就個效果唔係咁好，因為好油。咁佢哋咧就轉翻去傳統嘅，呢個似係我哋唐人嗰啲春卷皮啦。咁啊個效果好好，咁啊想試下啦，係咪？冇乜所謂啦。咁有陣時先，啱啱嚟咗佢個越南包啦。有啲黑椒喺面喎，哇！有條辣椒添。越南咖啡咧，啱啱嚟咗啦，試下先。嗱，有啲煉奶喺個底度啊。大家知道煉奶係啲冰凍嘅液體下邊係會凝咗㗎，佢係唔會溶㗎。OK 好咖啡，等我試下包先，因為個包咧會腍啊。佢有酸蘿蔔啦。有啲豬腩啦，頭先講啦，
有啲芫茜啊。如果你大家唔食芫茜，可以攞開啦。我諗 that's why 佢將個芫茜擺喺頂，你唔食咧就攞開佢咯。呢個唔係好辣，我接受到。我將佢咧塞埋入去食咧，但係佢裏邊好多料咯，同埋個包就硬咗啲咯，但係都正常啦。同埋嗰間南巴餅個包咧鬆軟啲咯。嗱，因為佢嘅皮咧係纏住咧。嗱，呢個春卷皮咧，就我哋華人嗰啲春卷皮啊，就唔係米紙嗰啲嚟嘅。咁在所頭先食咗咧就話真係冇咁油啊個口感。呢一個就係老闆本身個點解佢會改用呢隻皮咧？因為佢話炸出嚟咧冇咁油啊。就係係啊，唔油啊，其實都 OK，唔油啊佢好多料啊，都幾好食喎。好啦，我哋而家咧有牛丸啦、牛筋啦、熟腩啦、生牛肉啦、葱啦、芫茜啦、牛柏葉好少，牛丸牛丸呢其實係一粒嚟嘅。咁呢個係 regular 嚟㗎嚇。我最中意食呢樖九層塔，好正。你睇佢啲九層塔咧都好新鮮嘅，棟篤企㗎，全部芽菜都 OK 啦，冇話黑色㗎啦，都新鮮嘅，同埋冇乜水喎個底，咦證明佢係擎乾水。哇！好啦，芽菜咧就要浸佢先。好啦，咁食啖湯先。啲湯咧睇下少少油，我又唔係好油咧，有啲油啦嚇。試下先。碗湯唔係好熱啊，我唔係玩咗好耐嘅喎，碗湯唔夠熱，唔係話熱到好熱嗰啲咯。試下啖粉，新鮮好滑啊個粉，好滑啊！試下個牛筋睇下腍唔腍先。哇，好似冬瓜咁嘅牛筋，哇！震啊，應該 OK 嘅，因為你見佢咧，我特登震俾大家睇，唔係因為我手震，係我特登㗎。好腍啊，熟腩啦。好味，生牛肉已經變咗熟牛肉，正常變埋粒牛丸啦，一粒切開一半，我懷係曼谷牛丸嚟啦，好味啊！呢碗粉咧喺 Aurora 嚟講咧，算係好高分㗎。嗱，呢個飯就嚟咗啦，呢個係豬扒蒸蛋肉絲飯。啲飯咧佢就唔係用碎米喎，試下個蛋餅先啦。佢有啲蟹柳啦，唔知係咪木耳啦，同埋啲豬肉啊、粉絲喺裏邊啦，又點啊少魚柳啊，好味喎！佢啲飯咧係有黏性㗎，好咬口啊，同埋好惹味。原來咧佢豬扒咧已經切咗，但係我覺得目測我未食啦，豬扒有啲薄咯，咁睇下個味道得唔得先。佢話豬扒咧啲肉質好奇怪嘅喎，好似豬肉乾咁嘅，佢有啲腍，但係腍得嚟咧，佢係好有味，即係佢醃咗好耐嗰塊豬扒。其實鹹咗少少係有甜同埋鹹嘅，佢係似菲律賓香腸嗰啲味。你哋有冇食過菲律賓香腸？好甜噶嘛！佢呢塊豬扒咧係帶甜噶，佢唔係好似烤雞、烤豬嗰啲嘅 texture， 都係嗰句啦。各人嘅口味唔同係咪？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但我覺得佢肉有啲個 texture 有啲奇怪咯，因為我食慣咗係真係一塊燒唔係烤豬扒、烤雞扒嗰啲，我唔 expect 係呢個咯。咁佢又唔係中伏嘅。個老闆咧就邀請我入嚟呢個廚房呢度拍下嘅。For our soup, our beef broth, we use fresh bones and fresh brisket, and it's simmered over
14 hours with spices. 兩大個煲，嗱就係用呢啲大嗰啲 gas 爐咧，慢慢煲嘅。嗱，佢嗰啲碗咧 is to sanitize and to make the bowls hot enough。頭先咧，我食嗰碗粉咧就係咁樣做噶啦，擺落一碗好熱嘅碗，因為佢隻碗啱啱喺個熱水度攞出嚟啦。嗱，咁佢就咁樣執嗰啲料啦。咁嗰邊咧就係整嗰啲檬粉啦，佢係 simmer， 跟住就淋，再 reboil， 就再抌落去。係嗱，咁佢就成個 spices 嘅嘢咧就攞上嚟，裏邊有好多嗰啲香料啊。啲芽菜同埋九層塔，嗱咁我啱啱咧就喺個廚房出翻嚟，仲見我戴翻呢個沖涼帽。頭先老闆其實咧後尾見我咁啊就話：喂，你不如入嚟參觀下個廚房，咁啊好有信心啦。當然啦，唔係間餐館有信心俾你隨時入去參觀個廚房，其實有啲係好污糟噶嘛。咁我就講翻頭先嗰個豬扒啦。咁頭先老闆咧就過嚟問我：喂，啲嘢好唔好食啊？因為佢新開張，所以佢梗係問下你 comment。咁我同佢講：喂，豬扒好甜喎，唔似我食開一般嗰啲越南嗰啲烤豬烤雞扒嗰啲 quality。咁佢就同我講：喂，唔係喎，其實呢啲係正宗越南嘅豬扒係咁煮。我真係唔知，我未去過越南啊嘛。咁我今餐咧就食咗52個幾，咁啊佢有9折啊嘛，咁 OK 啦。咁好啦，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再會。